大家好，我係陳師傅。青年委員自薦計劃咧就可以報名參加啦。咁計劃咧係招募18到35歲嘅青年咧參與公共事務嘅，可以加入政府嘅諮詢委員會咧，咁向政府咧反映一啲意見啦，或者專業知識嘅。咁而大家都見到過往咧14000份申請表啊，咁其實係好多人去參加啦，咁競爭都係好大嘅。咁而委員會咧總數咧係有28個嘅，咁而同我哋工程咧比較大關係嘅咧就係其中2個啦，大家都會見到啦。3號咧電氣安全，咁啊再落少少咧就係14低碳綠色科研咧，咁呢個係涉及環保嘅。截止日期咧就係1月8號嘅，咁啊時間咧就比較緊迫嘅。咁喺填申請表嘅時候咧，咁都要寫一篇600字嘅文章咯，或者要錄一段3分鐘嘅影片咧，介紹自己點解去加入呢個委員會嘅。而再落少少咧，咁其實有見到委員會嘅簡介咁。3號咧就係呢度有寫啦，咁啊向機電工程處處長咁啊提供我哋嘅專業意見啦。咁啊而14咧就係幫手咧去審批呢個咧低碳綠色嘅一啲項目嘅。所以呢個委員會嘅工作咧都係比較有意義同埋特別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就可以快啲報名嚟參加呢個計劃啦。今集介紹咁多，拜拜。